見到出去打過啦，高手。俾你害死我啊！我踢死你啦！唔該大哥，唔好啷得咁大力啦，我坐到頭真會暈車浪㗎。恭喜包大人生意興隆。哎呀，多謝多謝，但我而家已經冇做官啦。你妹夫啊，做咩事有官唔做，走嚟開藥房啊？以你嘅智慧，好難解釋你聽㗎喎。喂，你睇下你細妹同埋如煙，老婆，小心啲啊，食啖先。大嬸、二嬸，我咧將我先夫嗰張包生仔嘅藥方俾咗包大人喎，佢食咗之後就雙喜臨門，而家仲做埋生意添噃。